Hi，Jimmy has no garage。今日我哋嚟裝呢一條 Flying Miata 嘅 intake。呢條碳纖 intake 咧就全身219蚊美金，嗰日見到人放100蚊美金，我就即刻立咗翻嚟。呢條管駁喺原裝 Airbox 上面，而且佢係加州合法嘅，非常適合我呢啲奉公守法嘅市民。啱啱買嘅車翻嚟嘅時候就係原裝嘅，呢條就係嗰條原裝嘅 tube。正常嚟講咧，嗰個 intake 都幾戇居嘅。你諗下 Mazda 設計一個車嘅時候，佢俾咁多錢，抌咁多錢落去，佢梗係會整一個最好嘅 intake 設計。佢有晒啲專業嘅設備去量嗰啲空氣點樣流入去最 smooth 噶嘛。咁但係咧，美國好多人咧就會拆咗成個 airbox， 跟住咧放個蘑菇喺度，乜都唔整，就咁樣 cold air intake 咧就變咗做 hot air intake 啦。你諗下個 exhaust 喺呢度，咁啲熱空氣就俾你係咁吸翻晒入去，咁又點會增加馬力咧？一開始學人改車嘅時候咧，就將個 intake 整到咁，跟住得閒冇嘢做嘅時候咧，又上網睇到，啲人好中意喺個水撥嗰個槽嗰度開個窿，喺嗰度吸啲新鮮空氣入去嘅喎。咁我就覺得呢個係一個好嘅 idea 嚟嘅。Miata 呢啲咁細馬力嘅車咧，其實你改咗 intake 你都唔會 feel 到有一個馬力上面嘅分別嘅，只不過係一個心理作用嚟嘅啫。咁但係 cold air intake 就唔一樣。當你喺夏天30幾40度嘅時候，你仍然係吸緊車外面嘅新鮮冷空氣，咁就肯定會跑得快啲同埋慳油啲啦。跟住某一日咧就俾警察 pull over 咗，打開咗我個引擎蓋，食咗張 state ref ticket。食完 ticket 之後咧就淆底啦，裝翻個 stock airbox 上去，但係又想整翻個cold intake， 所以又買咗一條呢啲咁樣嘅呢啲可以喐得嘅喉咧，就裝翻上去嘅車度。點解我明明已經整咗一條轉咗一大個窿，我都要再俾錢買呢一個呢？因為呢條咁嘅喉咧入面咧係凹凹凸凸嘅，咁所以啲空氣吸入去嘅時候，佢係 flow 得唔好嘅。Carbon fiber 係 layer 出嚟，咁所以入面係好 smooth 嘅，咁啲空氣吸入去就會吸得好啲，吸得快啲。咁我會唔會 feel 到個分別呢？咁就其實可能 feel 唔到嘅。咁但係當我知道呢個 fact 嘅時候呢，我就會瞓得好啲咯。呢條 intake tube 咧就係 left hand drive only 嘅，咁喺香港揸油軚嘅你哋就玩唔到呢個嘅，咁唔好意思啊。不過喺香港咁錫車嘅你哋又點會捨得喺個 firewall 度開一個窿呢？自從上2集我撞咗車之後呢，其實我而家個心態已經變咗噶啦。我知道我嘅車已經唔再係 perfect 噶啦，咁所以無論我玩啲咩都冇乜所謂啊而家。我唔會走去買嗰啲咩 K&N 清潔劑嘅，會用都係普通嘅 Simple Green 去 degrease。呢張嘢滴出嚟似咩？似咩？個新整嘅呢個 cover 咧，放工具一流。呢個嘢插咗入去之後就咁樣嘅，咁我要再喺呢度界一條線，就喺呢度界一條線，開翻個大窿出嚟。
今集又講住咁多先啦。如果你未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或者未 like 個 Facebook page 就快啲去啦。最近亦都開咗個新嘅 IG， 會喺上面放多啲相啊，或者一啲整緊車即時嘅動態，記得 follow 埋喎。